歡迎嚟到暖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豆腐火腩飯，唔一定係男人的浪漫，容易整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今日要煮嘅豆腐火腩飯呢，就係材料呢就喺呢度，就唔係話好多嘅啫。咁呢就燒肉啦，咁跟住呢就要有豆腐，同埋呢跟住我個步驟做呢，唔一定係男人的浪漫，因為我唔知點解啲人話豆腐火腩飯係男人的浪漫，可能係佢會味道重啲啦，但係經我咁樣煮之後呢，就會全家的浪漫，大人細路男女都啱食。蠔油就一定要有噶啦，豉油生抽。咁鮑魚汁呢，就唔一定要有嘅，只不過我咁啱上次煮鮑魚之後呢，就有樽嘢喺度，我就唔用又唔知點，咁我就落。咁呢，你唔落冇鮑魚汁呢，你就落多少少蠔油就得噶啦。首先呢個豆腐呢，就要用老豆腐一磚，咁咧煮之前咧就要索乾水，用廚房紙索乾水。唔使話仲要老豆腐仲索乾水，佢會鞋。你索乾咗，我哋一陣煎香佢咧，跟住去煮咧，佢就會吸晒嗰個豆腐火腩入面啲汁啊。咁個豆腐咧食起上嚟嗰陣時咧就好味好多啊。我個步驟咧就係首先你會加有冬菇啦，有蘿蔔啦，咁最尾咧，你會見到我半碟有白菜啦，或者你唔中意呢，你可以喺個底淨渌啲生菜就鋪底，跟住上面先再淋呢個豆腐火腩。又有菜又有肉，大人細路都啱啊，男女都啱。咁你話喂，豆腐火腩味好重嘅，唔緊要，一陣我教你點樣煮。個豆腐呢，你要切到呢薄片啲，口呢就比較難煎得好啊，薄啲反而好啲。冬菇咧就切咗一定，咁你可以咧用刀切，用鉸剪剪，咁啊隨你啫。睇下你個冬菇幾大啦。好似我呢啲咧細細地嘅咧就切一半就得啦。如果你大隻啲嘅咧，咁一開四啦。最主要其實係等佢入味啲啫。一陣你話你好細隻嘅，咁你咪成隻咯，係冇問題嘅。咁跟住有啲薑絲啦，有啲蒜頭就唔使切㗎，成粒落去得㗎。我哋要爆香攞陣味啫。白蘿蔔咧就洗乾淨啦，去皮就切一嚿嚿，唔好太大嚿，因為我哋煮咧就要佢快熟啲嘅，薄少少，唔好話切到太厚。咁蘿蔔絲咧，佢唔係愛嚟拌啲，唔係做樣，我係要少少。你中意食可以落多啲，但係你落咗少少個蘿蔔絲咧，成個味會唔同咗㗎。呢一個步驟就好緊要啦。你嘅火腩呢，即係燒肉要出水，原因係因為佢本身係鹹嘅。咁如果你出咗水呢，佢就走咁啲鹽味呢。你一陣煮呢，成兜嘢就唔會話好鹹，有佢原先你去出面食個火腩豆腐嘅味，但係唔會咁鹹。咁所以呢，你話男女老少都啱食，就係因為呢一步，你要逼翻入面啲鹽翻出嚟，咁食落去呢就好味啲。豆腐呢，你睇下我見我薄薄啲一邊切，就唔好喐佢，擺佢2分鐘咁上下，你先反一面啦。總之睇佢唔好燶啦。咁當然炸到金黃色咪反一面咯。跟住連續做呢個動作2次啦。咁你炸到兩邊都金黃色脆口啦，咁跟住就可以拎走佢。頭先燒肉呢，就唔記得講，盡量呢就唔好超過1分鐘，即係其實渌一渌佢，將啲水滾抌落去渌，出咗味之後呢，就揾個撈隔水，就擎乾佢備用。豆腐都係啦，煎香咗啦，脆口啦，跟住呢就拎開佢備用。個鑊唔使洗㗎啦，因為有豆腐香又食，就攞翻呢隻鑊加油就得啦。我冇洗㗎，我直接用佢，我加翻少少油。油熱咗之後呢，
跟住咧就爆香啦。首先爆香啲薑同蒜頭先，唔使切粒，因為切咗粒之後咧，反而個味冇咁好啊。因為你一陣去煲咧，佢嗰陣時咧，如果係大粒咧、圓粒咧，一陣反而個味仲好啲。整完之後咧，落呢啲之後咧，就落啲咧要耐啲先熟噶啦。嗱，白蘿蔔啦、紅蘿蔔啦、冬菇呢啲咧就先落。咁我咧就會建議咧落咗咧紅蘿蔔同白蘿蔔先嘅，因為白蘿蔔咧你去入味，你首先要去淋，所以佢咧就要落先。咁啊煮佢大概1分鐘左右啦。咁咧你就已經可以落冬菇。冬菇落咗落去之後咧，再煎香佢，再大概30秒咁上至1分鐘啦。咁你就已經可以落埋啲燒肉。嗱，嚟緊咧，仲有一個步驟。我知出面好多人都話，落雞湯啦，哇個味正啊！咁啊真係越嚟越鹹。你要唔記得個燒肉本身，佢去燒嗰陣時，佢係搽滿晒香料，落足晒料去燒㗎，所以佢本身係已經好夠味。所以咧係用清水，我呢度咧係用水嘅啫，我唔加雞湯嘅。千祈唔好真係會過鹹嘅，你真係變咗淨係可能男人都未必中意食啊！而家個個講緊健康啊！嗱，呢啲煎到咁上下，火腩直接倒落去炒一炒，跟住就加得水啦，唔使去話係炒好耐。你基本上落完呢個即刻加水都冇問題嘅嚇，因為你唔係要個燒肉去炒香佢，因為燒肉佢本身燒肉佢本身就已經係香口噶啦嚇，跟住你加水，水咧啱啱同個燒肉嗰個位平排就得啦，唔使話太多嚇。咁你話喂咁多就係咁多，因為你要有汁嘛嚇，汁送飯，所以咧個水咧差唔多同個燒肉嗰個位咁上下就得噶啦，唔使話太多，但係唔好少啊，少得滯冇乜汁咧又比較冇咁好食嘅，因為呢一陣仲要去煲嗰陣時咧差唔多滾，你要落埋豆腐。而家落調味料啦，生抽1湯匙，老抽1湯匙，咁你俾翻啲色佢㗎，咁跟住咧就如果冇鮑魚汁咧就3湯匙嘅蠔油，如果有鮑魚汁咧就1湯匙鮑魚汁，2湯匙嘅蠔油，落完啦，煮好晒，落埋豆腐之後，因為豆腐可能都仲會出少少水。你可能要加翻少少味，可能會加翻半湯匙嘅蠔油，或者加半茶匙嘅鹽。你見我成個過程冇再落鹽，因為佢真係夠味㗎，你信我。咁要落翻1茶匙嘅糖，因為呢度咧全部都係鹹嘅嘢，你要落翻少少糖去拉翻個味出嚟嘅。咁落完之後咧，由佢煲滾，到滾咗之後咧，就可以落生粉。收芡啦！你話幾時落豆腐咧？你睇下你啦。你如果想香口啲咧，就可以遲啲落。若果唔係咧，我落完呢啲配料之後咧，咁上下大概煮咗2-3分鐘之後咧，我就已經會落埋豆腐去一齊去燜，等嗰個豆腐入晒呢啲汁個味啊！味到滾㗎，但係咧就已經可以落豆腐去一齊啫。但係咁咧，個豆腐就冇咁脆口嘅，因為你頭先煎香咗嘛，煎脆咗佢。但係視乎你要入味啲咧，就早啲落；你要佢脆口啲、香口啲個豆腐咧，就晏少少落都冇問題。水差唔多滾啦，你先落。咁因為你滾咗之後咧，大概可能仲要煮佢4-5分鐘，等啲蘿蔔淋晒，其他嘢都好晒之後咧，你先去落個生粉水去勾個芡汁出嚟嘅。記住咧，你落完豆腐之後就唔好起勢咁搞，唔係啲豆腐爛嘅，就唔好睇嘅。跟住咧，你頭先浸冬菇嗰啲水咧，就留翻1個湯匙就夠啦，加落去就係加1個湯匙。就係1個湯匙就夠啦，淨係愛嚟咧整到個汁更加香嘅啫。之後咧，你煲咧到佢滾啦，大概滾咗1分鐘咗，你就可以落個生粉芡汁。3個湯匙嘅生粉就加6個湯匙嘅水落去攪勻佢，跟住淋落去，跟住咧就收汁啦。跟住咧就煮多佢幾分鐘啦。你睇下個收汁情況啦。如果嗰個收汁收得
犀利嘅咧，咁咪早少識貨。如果唔係咧，就由佢煲多一陣，就燜嗰個蘿蔔、冬菇嗰啲。你會可能問我，喂，點解會煮啲碟頭飯咁容易嘅餸？嗱，暑假就嚟完，要開學啦。嗱，有啲父母都要返工，好似我咁嘅。香港啊，或者東南亞地區而家好多工人都未返到嚟，所以咧，我會教啲又方便又健康嘅碟頭飯或者煮嘅餸，等你哋輕鬆啲。嗱，如果我煮到，你哋都一定煮到啦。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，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同埋話俾我聽你中意食咩碟頭飯，睇下我可唔可以拍個 video 俾你睇啊！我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哋啦，拜拜。